順德人對於新鮮食材嘅執着，呢一啖咁鮮甜嘅生滾魚片粥火鍋，絕對係你嘅不二之選。喺順德食嘢有兩大原則，第一食撩楞嘢，第二個地址都要撩楞。我望一拖，睇我身後呢個景就知道，我哋今日又捐窿捐罅嚟到咗有一間廣東人認為最好食嘅飯店，叫做咩嘢？平靚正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。今日我哋嚟食飯嘅就係呢個地方，華東。就係我哋呢一間啦，到步，不止係老街坊，係老村民先會食到呢啲咁嘅美食。有咩食啊？好，年代感十足。我哋兩個人一條鯇魚夠唔夠？夠晒啦。除咗鯇魚，仲有咩好點？牛胸油你食啊？牛胸油啊？你食住先都唔夠再加啦嚇。好，啲魚咧就喺呢度撈上嚟㗎。得㗎，唔係啦。啲魚太肥啦。哦，即係你自己魚係你呢度自己養。咁啊，人哋喺如何大嗰陣即係乜都唔俾你食，10多廿日啦。呢個就係頭先老細講嘅，呢啲魚要翻嚟吊水吊到佢夠瘦夠精，啲肉先係攞嚟淥粥係最好食。呢條鯇魚應該係我哋嘅係嘛？一日要殺幾多條啊，師傅？好難講，有多有少。有多有少啊？又均勻又靚啊！師傅專門蝴蝶刀法切嘅魚片啊！今日呢條魚係切咗2盤魚片，然之後仲點咗個胸口油，2煲砂鍋粥，仲有魚骨煎焗，都係用嚟淥粥嘅。事不宜遲，食佢！呢煲現切嘅魚片，每一塊都送俾你哋食先。廣東咧浸魚片咧，一定係呢啲蝴蝶刀法剪出嚟嘅蝴蝶片。記住將佢打開之後，大概係7到8秒鐘，咁就搞掂。將你就得到一個蝴蝶形狀嘅鯇魚片，再點上廣東省嘅省醬，送俾你哋。粥底係激發咗呢啲新鮮嘅鯇魚嘅嗰種魚嘅鮮味，同埋加上粥底嘅甜，所以先話粥底火鍋係順德嘅獨有特色嚟。呢個就係老闆專門推介嘅胸口油浸粥底。胸口油嗰種牛鼻嘅甜脆爽，再加上粥底嘅嗰種嫩滑嘅口感，簡直係招牌菜嘅代表。牛油真係好香口。最好的食材通常都是以最簡單的烹飪方式晶瑩剔透。呢盤咧就係頭先師傅切完嗰啲魚頭同埋魚骨，佢簡單煎焗咗一下之後，佢話放落個湯入邊更加鮮甜。頭先呢條鯇魚骨咧，啲魚骨因為煎焗完之後再放落啲粥入邊，佢除咗有一種魚嘅鮮甜味之外嘅，佢